咁通常一個tabletop TRPG 咧，就係又會有一個 game master 啦，佢就負責去製造一個故事嘅劇情啊、劇本啊，join 個 game 一齊玩嘅人啦。咁就係佢哋會扮演佢哋自己嘅角色，佢哋可以有 develop 自己嘅 agenda。哦，我個角色好希望可以改變呢個世界嘅。哦，唔係，我呢個角色係一個十惡不赦嘅死靈法師嚟嘅。係啦，咁同埋 TRPG 個魅力就在於你唔會局限喺唔同時空。譬如我哋見到呢個 Dice Tower，呢個 Dice Tower 佢係一個 fantasy 世界嘅 setting，你會見到啲酒桶啊、一啲寶箱啊、一啲好中古色彩嘅建築嘅味道嘅嘢啊，又或者你可以好 futuristic 嘅，你係好 sci-fi 嘅，係啊，你會見到一啲咁樣嘅 setting 啦，甚至乎可能係末世感覺嘅。我而家着緊呢個 custom 嘅就係 Fallout 核戰之後嘅世界。咁其實就係話TRPG 你可以係講鬼故啦，你可以用唔同嘅 setting 啦，去 tell a tales 咯，tell a story 咁樣，大家都可以參與。咁我覺得呢個就係 TRPG。咁但係個 origin 咧，我就覺得最原始其實就係兩個細路仔幼稚園嘅時候喺度鬥氣啦、鬥嘴啦。你知唔知我爹哋好叻㗎？我爹哋飛機師嚟嘅，我爹哋警察嚟嘅，我爹哋咧身家好多㗎。因為我爹哋扮病瓜你嘅，我爹哋仲係太空人嚟添啊，佢兼職咁樣。其實就係兩個細路仔喺度鬥氣，或者係有啲手指 game 啊，哇！我追住你架飛機嚟飛啊！我鎖定咗你啦，然之後射飛彈啦。咁但係咧兩個細路仔喺度講嘅時候，其實冇好相對噶嘛，即係你有你講，我有講，咁點樣令到成件事 make sense 咧？咁喺我哋成長嘅時候，我哋覺得呢個世界有規律，即係唔係你噏晒話晒就係咁。當然其實天馬行空就係創作嘅嗰個精髓咯。咁但係我覺得咧，我哋繼續 keep 住呢一種咁嘅細個嗰種幻想，你爹哋勁啲，我爹哋勁啲，就開始去製造一啲 rules 去權衡。咦？你爹哋個 fighting power 有幾多？佢嘅賺錢能力有幾多？或者係佢係一個好 touching、好 heart touching、好 caring 嘅人喎。咁我開始去立體化咁樣去量度一個角色啊，或者一個世界啊，咁就變成可能我哋用 dice， 即係 based on 呢啲 setting， 我哋 roll 嘅時候做出一啲 outcome， 咁就會去 progress 個故仔啦。我會用一個簡單嘅系統，可能唔使有角色卡。當然我哋玩嘅時候係有，但其實係唔需要。你可能一個 dice， 我就問下你一個點樣嘅角色。我話呢個可能係一個魔幻世界。如果嗰班人係知道魔幻世界係點樣操作嘅話，咁我哋先玩個 film 先。如果嗰班人係唔知嘅，但係佢知道 science fiction 係點樣運作嘅。咁我哋咪去未來嘅世界嗰度咯，講下飛船啊、lightsaber 啊，係嘛？即係 Star Wars 深遠嘅影響。但係如果係都唔清楚，我哋就用真實世界。你想象下呢個環境，然之後出邊有爆炸聲，你拉開糖簾，你見到下邊點解會有啲人喺度咬其他人嘅？喪屍啊！即係可能就會話俾你知，呢個係一個幻想嘅情節。而你喺呢個情節入邊會點樣做咧？我會賦予每一個角色一個動機。可能我係掛住屋企嘅，我係一個生還者，我好擔心啊，出邊周圍都火燭啊、地震啊，我會想翻屋企先啊，咁樣好似拍一套電影咁樣。而嗰啲玩家就係演員，我會盡量話俾佢知呢一樣嘢。有陣時啲人都會問係咪 board game 嚟㗎？係咪劇本殺啊？咁我覺得個分別就係你好 flexible。你唔會俾個 script 限制住你係創造個 script 咯。有陣時個 challenging 就係喺呢個位置，因為你要去寫自己嘅故事，而我哋係唔係好擅長呢一樣嘢，係。咁所以玩嘅 skill 就係話你點樣將你嘅想像變做 language。我覺得其實可以係一啲喺 commercial 入邊咯，可以係一啲 training、team building、藝術層面入邊可以係一啲 performance。喺綜藝嘅層面嚟講係一個 show 嚟嘅，做場景嘅 art 啦。最緊要嘅呢個咧就係其實不外乎係開心啊！大家享受大家寫作啊嘅故事啊。我希望將來嘅呢一樣嘢嘅 impact 就係佢哋可以用一個更好嘅方式去 express 自己。甚至乎喺我哋遊戲入邊，我哋成日面對 challenge 㗎嘛，真實世界嘅我哋都可以有嗰個勇氣去面對 challenge 咯。
就係 through 呢啲 inspiration。